聖經入面嘅話語。琴日咧，我就講到聖經上面有呢一章講到巴比倫，跟住馬代波斯、希臘，跟住羅馬，跟住成個世界發展嘅狀況。大家都睇到聖經上面所講嘅係真實嘅，因為係事情未發生之前，上帝已經講咗，但跟住世界上面唔同國家、唔同嘅呢啲事情，就照住聖經所講嘅發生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我自己係信上帝一方面嘅呢啲經驗。通常咧，我哋話個個人嘅生命咧，都係好似一本書咁樣。今日我喺度同大家分享，如果俾你或者俾在座唔同嘅人，你分享嘅時候，你都會講出你自己生命嘅故事。咁啊，如果你生命係一個故事嘅話咧，咁啊有好多你可以分享。咁我今日咧主要講到我自己生命當中，我點樣可以確信上帝係我嘅主。我由細個出世咧係青海呢個地方，咁啊好多時如果特別係對中國嗰個地理唔熟悉嘅時候咧，我話我係青海出世咧，有人話青海係個海㗎嘛，咁啊其實青海咧就冇海嘅，咁啊係中國西北嘅地方係冇海嘅，咁啊嗰度咧有個青海湖嘅，咁我住青海嘅地方咧，其實係好靚嘅地方，特別夏天嘅時候，有好多嘅野花嘅，咁啊又有好廣闊嘅呢個草原嘅，有河流嘅。我所住嘅地方咧，就係好近呢個黃河嗰個地方。咁啊，我由細個咧就係青海嗰度出世嘅。點解我會係青海嗰度出世咧？咁啊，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啦，今晚就唔講啦。咁啊總之咧，我係嗰度出世嘅。係我係開始明白、開始懂事嘅時候咧，就係我爸爸咧，淨係同我講咗咁樣嘅故事。佢話咧係我好細個，咁我可能幾個月嘅時候咧，就瞓喺嗰個 BB 床上面咧，咁啊瞓覺啦，咁啊係青海嘅天氣係好凍嘅，特別係呢個冬天嘅時候需要取暖嘅。咁我爸爸咧就有一日佢係屋企出邊咧，佢斬個木頭，咁啊佢用嗰個斧頭去斬啊，咁啊門口開住嘅，咁啊佢係咁樣嘅時候咧，突然間佢就發覺咧，嗰個手上面攞住個斧頭咧變咗好輕啊，咁啊上面嗰個斧頭嗰個頭咧就甩咗啦，咁啊佢周圍睇下，甩咗去邊度啊？但係佢揾唔到啊，唔知嗰個頭甩咗去邊度，跟住佢揾啊，佢話唔通飛咗去屋入邊，咁啊佢就走入去啦，咁啊去揾啦，咁啊就佢就係好驚訝嘅發現咧，嗰個斧頭咧就係落咗我個頭側跟啦，咁啊如果係歪少少或者係歪少少啦，咁啊就會打到我個頭上面。咁啊，所以我記得當我係開始明白嘅時候，即係我幾歲嘅時候咧，我爸爸真係同我講啦，你要記得你嘅生命咧係上帝俾你嘅，因為我由細個咧係由呢個基督教家庭長大。佢話你嘅生命唔係屬於你嘅，因為係嗰個時候，如果唔係上帝保護你，可能嗰個斧頭咧落咗你個頭上面咧，你可能就死咗。當然，我細個嘅時候咧都唔會諗咁多啦。總之我長大有生命，我係覺得好開心。我住嘅青海嘅地方咧係有好多山嘅。我記得我真係好中意咧，係太陽落山嘅時候咧，即係爬上山咧，睇住嗰個太陽咧照住嗰個全山。我跟住我睇
睇住呢個太陽落山嘅時候咧，我時常問自己個問題：我話山嗰邊係乜嘢？咁係嗰個時候係好落後嘅，係好少出去山以外嘅地方。我哋所住嘅地方離開青海嘅呢個省會咧，西寧咧，坐車咧要坐差唔多成日嘅時間。如果你朝早坐車咧，差唔多夜晚先至去到嗰個省會嗰個地方。所以我好少嘅機會可以出去。但係我坐喺山邊啊，望住太陽嘅時候咧，我時時問我自己：山嗰邊係乜嘢？要咩時候我可以去山嗰邊嚟睇？咁當然啦，始終我都係有機會去到山嗰邊嚟睇。咁我企喺度咧，其實已經過咗嗰個山啦，過咗幾重山啦，咁我可以喺度。當我慢慢讀書嘅時候咧，去到1988年嘅時候咧，我就嗰陣時我已經係上海啦。我爸爸媽媽以前咧都係上海嘅，咁佢哋去咗天海，我喺嗰度出世咧。咁我讀中學嘅時候咧，就翻去上海。1988年我係高中畢業，高中畢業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候，依家中國大陸都係咁樣啦。如果你高中畢業咧，要高考嘅，即係考試啦。咁你考試高分啊，咁我可以入去好嘅大學啦。咁我考嗰陣時候咧，我嘅志願啊，我嘅希望咧係可以去醫學院讀書，希望做一名醫生嘅。因為我爸爸佢係都做醫嘅，咁佢係青海嗰度咧都做咗幾十年嘅醫生。咁我都希望可以去讀書去做醫生。但係當我高中畢業嘅時候咧，高考咧通常係2-3日嘅時間，咁嗰個時候咧，其中有一日咧就係呢個星期六。因為我由細個開始咧，翻學咧星期六就唔翻學嘅。因為大家如果有嚟過我哋教會，我哋係星期六嚟教會噶嘛，我哋係星期六係教會嗰度嚟聚會嘅。所以我要細個嘅時候咧，星期六我唔翻學嘅。咁老師咧通常就話：你唔翻學得唔得㗎？你唔翻學跟唔上嘅喎，你唔翻學星期六嗰日你學嘅嘢咧，你跟唔上唔得嘅喎。但係我由細個到我高中畢業咧，我從來都冇攞過零分嘅。咁我都一路可以跟得上。通常我係星期六夜晚啊，我就去同學嗰度啦。我去問你哋今日學咗乜嘢啊？老師俾咗咩功課啊？咁星期日我就去做功課啦。咁到星期一所有功課咧，我都去交，我都去交出嚟。但係呢個高考係星期六咧，咁我爸爸真係同我講啦，你可以選擇嘅，因為你至終啊，你由細個。雖然你星期六唔去翻學，但係最終呢個係你生命人生當中考試，唔係日日都係要考試㗎嘛？呢個人生當中好重要嘅。咁佢話你自己去選擇。但對我嚟講呢，選擇嗰日呢，唔去考試似乎係好容易嘅，因為我由細個已經咁樣做。但係我選擇唔去考試呢，即係變咗係自己留喺屋企咯，冇嘢做咯。即係因為嗰個有一樣係第3日安息日冇考試咧，咁我就留喺屋企，個分數好低，入唔到呢個醫學院。係嗰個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思考我自己嘅信仰。因為雖然細個爸爸媽咪同我講你要信上帝，我似乎都覺得應該要信。但係嗰個時候，我真係開始思考。如果我所信嘅上帝，佢係帶領我哋生命；如果我所信嘅上帝，佢係安排我生活當中一切嘅，咁點解佢唔俾我去大學咧？點解佢而家俾我係留喺屋企咧？好似冇嘢做咁樣咧？當時我就祈禱啦，我話上帝啊，如果你係真嘅，如果我細個開始，我爸爸媽媽同我講嘅係信仰、信上帝係真嘅話咧，
上帝啊，你俾我睇到呢個信仰，俾我真係可以體驗到，俾我可以親眼可以見到上帝。咁我就話，既然我喺屋企啦，我係唔係好多嘢做啦，我唔想出去揾工，我話不如我用多啲時間去睇聖經啦。咁啊係嗰個時候咧，我就開始睇聖經。但係去到1989年嘅時候，大家知道係中國大陸發生咗乜嘢？即係民運啦，即係學生係好多城市咧都去遊行。我記得當時咧係我所住嘅上海嘅地方咧，都有好多人日日出去遊行嘅。咁啊，學生啊，佢哋攞住個標語咧就出去嘅。嗰陣時候咧，上海出名嘅大學，復旦大學啦，或者同大學啦，唔同嘅大學咧，佢哋都係要出去遊行。我記得好多時咧，佢哋喺呢個街上面咧，佢哋係講呢個口號咧，係出去遊行。因為佢哋出去遊行咧，好多時佢哋將呢個巴士咧就擺落去呢個路當中。咁啊，有一段時間啊，上海呢個交通就癱瘓咗。你要去邊度咧？巴士根本坐唔到啦，唯一個方法係踩呢個單車。咁啊，你踩單車可以租。所以係嗰個時候咧，我就問我自己啦。我話呢啲學生啊，佢哋去遊行，佢哋係希望可以揾到生命嘅意義係乜嘢？因為佢自己所有嘅係學校所學嘅，或者係家庭所俾佢嘅，佢覺得係唔足夠，所以佢哋去遊行。但係我問我自己，其實我唔需要同佢哋一齊去遊行，先至會知道生命嘅意義係乜嘢。因為由細個開始，我已經學咗聖經，但係呢個生命嘅真理咧，我需要真係喺我生命當中體驗過。所以嗰個時候我就話，我要去讀聖經。雖然我聖經讀過幾次啦，我話我由頭開始讀聖經。我爸爸咧就同我講，如果你要再讀聖經啦，不如你自己做啲筆記啦，唔係只係咁樣讀㗎。咁啊嗰陣時咧，即係呢個我嗰陣時做嘅筆記啦。咁啊我將聖經啊就係分咗好多題目，跟住咧我讀聖經嘅時候，係關於呢個題目咧，我就用手咧抄低。咁我睇完啊，差唔多有咁好嘅一本咧，我自己寫出嚟。當我咁樣去睇嘅時候，當我仔細去睇聖經嘅時候，當我去求上帝啊，你用聖經同我講你個話語係乜嘢？你用聖經話俾我聽，我生命嘅意義係乜嘢？你用聖經話俾我聽，我將來會係點樣嘅時候，我就發現上帝真係用聖經嘅話語話俾我聽。我就讀到耶利米書10章23節講，又話我曉得人嘅道路不由自己，行路嘅人也不能定自己嘅路。原來上帝話你自己行，你自己有計劃，你自己想做乜嘢咧？你自己定唔到嘅。跟住我讀噶聖經咁樣話，你或向左或者向右，你聽見後邊有聲話，這是正路，要行在其間。原來我嘅生命咧係要依靠上帝嘅，我聽上帝同我指示，我應該點樣做。跟住我讀聖經啦，我會發現到聖經上面好多嘅故事，好多嘅人物係俾我指示，讓我睇到，如果佢哋嘅生命係由上帝去安排嘅話，係最好嘅。我讀到摩西嘅故事，摩西要細個嘅時候，佢出世嘅時候啦，因為當時嘅呢個埃及係唔容許男嬰存在嘅，咁啊，所以佢媽咪養咗佢一段時間啦。佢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就冇辦法養佢啦。所以佢媽咪咧將佢擺喺個籃入邊咧，就放喺個河當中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要呢個法老嘅女兒咧，就見到呢個 BB 就好中意嘅 BB。咁啊，所以摩西咧由細個開始咧可以被養大，跟住
住咧，佢要成為一個埃及嘅王子。佢到咗40歲嘅時候，佢覺得我被上帝揀選，我可以為咗我自己嘅同胞可以做啲嘢啦。但係上帝嘅意思唔係咁樣啦，所以佢40歲嘅時候，以為自己可以做啦，就發現到佢做唔到。做尾上帝嘅意思咧，要去佢到曠野嗰度，佢做都冇用。所以摩西喺曠野當中冇樣嘢，係40年嘅時間。等佢80歲嘅時候，80歲係咪都仲係中年係嘛？80歲嘅時候，等佢到咗80歲嘅時候，上帝話：你準備好啦，我而家可以安排你去帶領以色列人去出去。摩西到咗80歲嘅時候，先至開始佢人生當中最美好嘅一段。所以我睇到呢啲故事嘅時候，我就話上帝啊，原來我哋嘅生命係需要你嘅指引。我哋自己話要咁樣行，我哋自己話要咁樣行，但係最終我哋要聽你嘅聲，話你向左向右。上帝話呢條路你要行，因為呢條路係正。係嗰個時候咧，我都要去上啲夜晚啲英文班去學啲英文啦。我就讀到有個故事咧，即係講到去到非洲嘅一個呢個佈道士，佢個名咧叫做 David Livingstone。咁啊，佢就講過一句説話，佢話 I am prepared to go anywhere provided it be full。意思咧就係話我已經預備好啦，邊度都可以去，只係前進就可以啦。咁我讀到呢句説話嘅時候，我就話：如果 David Livingstone 佢係去到非洲，佢係做一個傳道嘅一個佈道家，去到嗰度最後佢死喺非洲嗰度，佢話我可以向前，上帝話你向前，我就向前。咁我就祈禱啦，我上帝，我知道我自己想做醫生，我自己想去醫學院讀書。但似乎你冇同我開呢條路，上帝啊，我都想向前走，我應該點樣行？你為我開咗路係咩？我同上帝講：上帝啊，如果你可以用 David Livingstone，用佢去到咁遙遠嘅地方為你做工，我上帝啊，我都願意。你用我啦，上帝啊，你用我啊！當我同上帝咁樣祈禱嘅時候，差唔多1年嘅時間啦。88年我高中畢業，到咗89年8月嘅時候，係嗰個時候，上帝知道我嘅信仰唔再係父母親俾我嘅信仰，上帝知道我嗰陣時嘅信仰係真係已經同上帝有關係。上帝話：因為你相信。所以我就為你開道，係我意想唔到嘅情況之下，突然間我就有一個機會可以去到美國嘅讀書。1989年，大家知道係中國大陸，因為民運嘅關係咧，好多人想出去離開中國，離開唔到嘅。當時我攞到學校嘅俾我嘅入學通知書咧。離開學校開學咧，差唔多只有30日，唔夠30日嘅時間。我話我要攞護照，我攞簽證，我做身體檢查，我 book 機票，我所有呢一齊點樣可以係1個月嘅時間冚唪唥做晒咧？而且呢啲嘢咧，我自己從來冇做過。19歲嘅少年人，我唔知係點樣做。但係我爸爸同我講：你自己去做啦。你既然要去咁遠嘅地方讀書啦，你自己去做啦。所以我自己去公安局去申請護照，好奇妙。上帝用咗20日嘅時間就俾我攞到護照。因為當時我去到公安局，我話申請護照要幾多時間？佢話你預2個月嘅時間啊。我話2個月嘅時間，咁啊已經過咗開學嘅時間。但係我記得好清楚，當我有一日我係企喺我屋企
門口嘅時候有個人踩單車過嚟，佢送嗰個護照俾我，話呢個係你個護照。哇，咁好嘅護照送到屋企喎。跟住咧，我係攞個簽證。美國領事館，我朝早7點去攞簽證，我話夠早啦係嘛？7點未開嘅，我去到領事館前面，哇！見到前面已經幾圈嘅人圍住喺度啦，我就問佢哋：話你哋幾點鐘嚟到啊？佢哋話：我哋琴晚已經喺度排隊啦。啊！我以為7點鐘去到好早係嘛？但係琴晚已經喺度排隊啦。哇！死啦！我咁樣咧，今日肯定攞唔到護照啦，攞唔到簽證啦。但係上帝好奇妙喎！朝早7點，我排隊排到差唔多3點鐘啦，晏晝3點鐘啦，我入咗去啦。好上帝俾我攞到護照，我攞到簽證，攞到護照，跟住咧就係通過香港呢度，我哋就嗰個機票，我哋香港呢度去美國。我記得嗰陣時坐嘅係 Northwest 呢個班機啦，當然而家 Northwest 冇咗啦。咁啊坐喺 Northwest 就去啦美國。我真係第一次坐飛機，淨係坐咁遠去到美國。我從來都冇坐過飛機嘅，係19歲之前咧冇坐過飛機嘅。但係我第一次坐飛機啦，就係坐咁遠由香港啦去到美國嗰個地方。我嗰陣時英文唔係幾識得講嘅。我都話：哎呀，如果去到咁遠嘅地方，我從來都冇去到美國嗰度，我點算呢？我因為中間轉機轉幾次嘅，我點樣去機場？我唔知係點樣去。但係上帝好奇妙喎，安排坐喺我隔離嘅有一個香港人，咁啊香港人比我大陸嚟嘅咧英文又好啲啦，咁啊佢就識講啲英文。另外好奇妙嘅，佢去到嗰地方啊，都差唔多我要去嗰地方，因為係南康大學嗰度咧係屬於美國中部嘅地方，嗰個州咧叫做 Tennessee。我所去嘅地方係嗰個城市嚟，好細個城市嘅。咁啊，佢去到咧即係 Tennessee 嗰個首府嗰度，咁啊離開我去嗰個學校咧，仲有最後一程嘅飛機。咁啊，佢同我一路去到，佢幫我揾到最後一程飛機嘅呢個登機口，咁我好放心嘅可以登機，咁啊佢去其他地方。所以上帝一路同我安排得非常之好，我就去到嗰度啦，跟住住喺呢個蘭青嘅宿舍嗰度啦。當時咧，我身邊係冇咩錢嘅。我記得當我離開上海之前咧，我父母親同我講啦，呢個學校咧免咗你學費，但係你收學費咧，你要自己去諗辦法嘅。咁你要打工啊，去到學校要盡量去打工嘅。咁我哋屋企咧所有嘅錢咧，我哋試下幫你換啲美金啊。我記得當時咧就用屋企嘅錢咧換咗100蚊嘅美金，我攞咗100人民幣，跟住換咗1張紙嘅美金。哇，咁少咩？當然呢個銀紙嘅呢個價值唔同㗎，所以我攞咗呢啲咁樣嘅錢咧，就去咗美國啦。我記得當我去到之後咧，第2日我就係呢個時差未叫過嚟嘅時候咧，學校嘅負責人就嚟揾我啦。佢話咧：你記得啊，你要開始做工啦。跟住我做咩工咧？就去洗廁所。所以我想同所有喺呢度嘅弟兄姊妹講，所有嘅工作咧都係好重要嘅，所有嘅工作咧都係上帝嘅眼中咧都係要受到尊重嘅。我都洗咗好幾年嘅廁所。所以而家你話要我去洗廁所嘅話，我唔會拒絕嘅喎。喺屋企我都係洗廁所。所以我洗廁所。我當時咧就係做工，係一個星期咧20個鐘，因為所謂嘅國際學生係唔可以做工超過20個小時嘅。咁我去到假期嘅時候，去到放假嘅時候，暑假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40個鐘。
我做工啊，朝早上堂，晏晝做工。如果我係晏晝上堂，朝早做工，咁啊都好開心。雖然好辛苦，但係上帝俾我帶領我嘅，超過我想象。雖然我唔係幾識得講英文，我讀過英文啊，讀嗰啲啦，但係我英文嘅程度都係唔。但係上帝俾我差唔多3個月嘅時間，我已經可以聽得明教授所講。我記得第一課我去學嘅時候，個老師話：哎呀，咁又唔掂喎，因為你好多時候我聽唔明，老師係俾測驗，佢唔係紙寫出嚟嘅，佢就係咁樣講呢個題目，跟住要我寫，我聽唔明你所講嘅乜嘢。跟住佢話：啊，下次我印出嚟俾你睇。跟住佢話咧，我將我嘅教科嘅呢啲課本啊，俾你自己翻去睇。但係上帝真係幫助我，我開始查字典。跟住我話查唔到字典啦，所有嘅3字咁多點查字典？但係上帝因為佢帶領我，所以好快嘅幾個月嘅時間之後咧，我就已經可以聽到，可以聽得明。我記得我去到嘅時候，我同上帝講：上帝啊，你而家帶領我嚟到呢度，跟住係點樣？4年嘅時間，我身邊唔係好多錢，我點樣可以4年嘅時間過去？係嗰個時候我就諗：上帝，你點樣帶領我？聖經上面講到有一個耶穌嘅門徒叫做約翰。約翰當佢老年嘅時候，佢就被放捉到呢巴木呢個海島上。佢喺嗰度咧寫咗本書，聖經上面最後嗰卷書咧叫做啟示錄。啟示錄第5章咧有講呢兩個説話。佢話佢看見坐喺寶座上面嘅右手當中啊，有攞咗呢個書卷，裏外咧都寫咗字，用呢個7個人啊將佢封住啦。跟住咧，佢見到有個天使大聲咁樣講：有邊個可以配展開嗰個書卷，或者揭開嗰個7人？咁啊，跟住佢就聽到啦，呢個天使咁樣講啦，係天上面、地上面、地底下，冇人可以展開，可以觀看嗰個書卷。所以我呢個啟示錄嗰度你見到咧，有一個寶座，坐喺寶座上面嘅，佢係右手當中啊攞住嗰隻書卷，入面咧出邊都寫住字，跟住咧用7個人啊剛將佢封住。點解會係咁樣本書咧？你知道中國古時代，當你如果係要傳呢個聖旨嘅時候，都係要王嘅印刻喺上面，證明咧呢個係有王嗰度出嚟。呢個要7個人仲將佢封住，說明呢本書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本書。跟住如果你再睇啟示錄嘅第6章同埋第7章就講到咧，其實呢本書所講到嘅係人類歷史所發生嘅狀況。約翰好想知道呢本書入邊所寫嘅內容係乜嘢，但係咧天使話咧冇人可以打開個書卷。咁啊，約翰就講啦，因為冇人可以打開咧，可以看嗰個書卷入邊所寫嘅，佢就打開。佢好難過，點解咁重要嘅書冇人可以打開咧？約翰咁樣嘅心情咧，我都代表咗我哋今日所有嘅人嘅心情，無論係男嘅，無論係女嘅，無論係年紀大嘅或者年輕嘅，又係細路仔，好多時咧可能都會因為有啲嘢咧會令到自己唔高興。我哋睇睇香港，我哋上網去查香港嘅交通嘅意外，29號一個女嘅途人將佢喺呢個尖沙咀嗰個地鐵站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巴士衝落嚟，咁啊將佢撞死。佢完全唔知道會咁樣嘅發生。跟住10月1號，清水灣道上面咧有一個
要發生個交通意外，一名19歲嘅男子咧，又係被車撞。如果你可以上網去睇，香港日日有咁樣嘅交通意外，所有發生交通意外嘅人，我相信嗰日朝早，如果係朝早去翻工，好似呢個女士咁樣，佢完全唔會預料到佢嘅生命係當晚個19歲男仔，佢都唔知道，佢都唔會預料到自己嘅生命會結束。所以係邊個掌管我哋嘅生命咧？邊個知道我哋將來咧？所以係啟示錄嗰度講到嘅。雖然呢個天使話冇人可以打開呢本書，但係啟示錄話俾我哋聽，呢本書係可以打開嘅。點解咧？我哋睇啦。長老當中有一個對我講：哎呦，看啊，猶大支派中嘅獅子大衛嘅根，他已經得勝，能以展開個書卷，揭開嗰個七人。人打唔開嘅書卷，但係佢話猶大嘅獅子大衛嘅根，佢可以打開嗰個書卷，可以揭開嗰個七人。佢係邊個咧？即係耶穌。因為聖經講到耶穌係大衛嘅後裔，耶穌都係呢個獅子。點解耶穌可以打開呢個書卷咧？聖經講，他們唱呢個新歌。佢哋話耶穌，點解你可以打開呢個書卷呢？你背拿書卷揭開嗰個七人，因為乜嘢？你曾被殺，用自己嘅血從各族、各方、各民、各國當中買了人來，叫他們歸於上帝。因為耶穌為咗我哋捨去佢嘅生命，佢用佢嘅血買咗地上面所有嘅人，所以佢可以打開嗰個書，佢可以話俾我哋聽，我哋生命當中唔知道嘅嗰個書卷。雖然天使話天上地上地下冇人可以打開嗰個書卷嘅，但係耶穌佢可以打開嗰個書卷，佢可以打開我哋生命，俾我哋講，話俾我哋聽你生命嘅方向、生命嘅道路係咩？點解耶穌可以打開呢？聖經上面講到，當上帝最一開始創造嘅時候，人係生活喺個冇罪嘅環境當中。但之後呢個聖經創世記講到，夏娃有一日離開咗丈夫之後，去到呢個分別善惡樹上面，呢個蛇就同佢講：哇！呢個果子你可以食啊！所以跟住佢就食咗分別善惡樹上嘅果子，係上帝話你哋唔可以食。所以人犯咗罪之後，人就同上帝分開咗。但係上帝話：我唔可以俾人咁樣永遠死亡。上帝話：我要叫我嘅兒子嚟到世界上面拯救人，我要叫我嘅兒子嚟到世界上面捨命去拯救人。所以2000年前，耶穌就嚟到呢個世界上面，佢醫治人，佢幫助人，跟住咧佢去釘喺呢個十字架上。所以，當我去到美國嘅時候，當我係諗到呢一切嘅時候，我話上帝，我交俾你，我將我嘅生命交俾你，你係帶領我嘅生命。無論我去到邊度，無論呢幾年點樣度過，我相信，既然你帶領我哋呢度，你一定會俾我可以完成我。今日我企喺度啦。證明乜嘢啊？我完成啦，係嘛？如果我完成唔到學業，我就係我冇錢啦，我冇辦法嚟到呢度。上帝所預備嘅超過我想象。我雖然打工好攰，雖然夏天嘅時候我用好多嘅時間去打工。我記得當我打工到咗第2年、第3年嘅時候，我銀行嘅錢咧由100蚊咧開始增多咗200蚊、300蚊，多咗咯喎。有一次我嘅學校嗰個老師，佢話我去上海，你要乜嘢帶翻去俾你上海啊？我話你帶啲錢翻去啦。我真係攞咗
$3美金俾咗我呢個老師，叫佢帶翻俾我。當然我父母親係唔需要我嘅錢啦，但係表明我係諗到我父母親。所以到咗依家呢個時刻，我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，上帝俾我一個好愛我嘅妻子，俾我2個兒女，我好高興。上帝係我嘅生命當中俾咗我超乎我想象。雖然我想做嘅係醫生，雖然我想去醫學院讀書，但係我冇去。但我相信今日我可以做一名心靈嘅醫生，因為我都可以將醫治帶俾人，因為我知道一位最大嘅醫師，我知道一位最可以醫治人嘅醫師，佢就係我嘅耶穌，佢可以醫治所有人。所以我哋所有做嘅選擇就係跟從耶穌。而家呢個時候，我想請歸因上嚟，請我哋同我哋唱一首歌《誰曾經》。聖經有咁樣嘅説話，你哋要話説，今天、明天，我哋要去某個城市當中去，喺嗰度住1年，我做買賣得嚟。但聖經話咧，其實明天如何，你哋還不知道。你哋生命是什麼呢？你們原來是一片雲霧，出現小事就不見咗。所以你們應該講乜嘢呢？主如果願意，我們就可以活着，也可以做呢件事或者做嗰件事。呢個係我哋基督徒應該有嘅心態。好多時我哋會計劃，我要做呢樣嘢，我要做嗰樣。但我相信上帝話俾我哋聽嘅係，我哋如果靠上帝
同上帝話：上帝啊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你可以俾我知道我應該點樣做。上帝所計劃超乎我哋自己可以想象。我時常話，我係好細個嘅時候，我睇住山嗰邊，我話山另外嗰邊係乜嘢？我幾時可以去到山嗰邊？我上個月嘅時間，我離開咗青海差唔多30年嘅時間，我翻去我曾經去過嘅地方，我見到我哋嗰陣時小學30幾年前，我哋一齊玩嘅，而家佢哋都做咗青海。我同佢哋分享，我去到邊度，我做啲咩？我就諗，我係細個嘅時候，我唔知道將來係點樣，但係我好想話去到山嗰邊。但今日我去咗山嗰邊啦，我睇到好多嘢啦。我嘅結論係乜嘢？其實山嗰邊仲有山，其實仲有好多嘅地方我未去過。重要嘅唔係我去唔去到山嗰邊，重要嘅係我識唔識得上帝。重要嘅係我係咪找緊上帝？上帝無論帶你我去邊度，我都係行。咁啊，無論上帝帶我翻山、帶我行路、帶我行過呢個幽谷，都唔行。我只係需要我同上帝一齊。所以耶穌當佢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，佢係俾我嘅邀請。佢話：你嚟到我面前，你嚟到得到我俾你嘅。大家手上面都係有呢張紙係嘛？頭先招待嘅都已經派咗俾你。呢個紙上面就講到：我願意耶穌做我嘅朋友，我願意把將來交俾上帝。你願唔願意將你自己嘅生命，你將來你唔知道要發生乜嘢嘅交俾上帝？如果你願意嘅，我可以同你保證，上帝同你計劃，上帝同你安排嘅，一定好過你自己嘅計劃。我哋一齊，天父上帝，我哋感謝主，我哋需要將我哋嘅生命交俾主。我哋需要你，雖然我哋對生命有好多嘅計劃，但係如果計劃當中少咗上帝，如果計劃當中冇上帝，我哋計劃唔會成功。對上帝，今日我哋邀請你嚟到我哋生命當中，求主你為我哋做計劃。主啊，你睇到我哋嘅心願，你睇到我哋所有嘅都願意跟從主。求主堅定我哋所做出嘅選擇，我哋更加祈禱，奉耶穌基督。聽日我哋嘅題目叫做重新開始。你接受咗耶穌，你知道耶穌係邊個？聽日我要從聖經嗰度同大家講，耶穌係一位點樣嘅神？我哋點樣去從聖經嘅話語知道呢一位愛我哋耶穌係一位點樣嘅神？希望你可以嚟聽，因為喺我哋生命當中，你可能行錯，你可能有好多做過嘅嘢，你話我係咪可以重新嚟過？